點能夠產生到一個好微妙嘅緣分？其實我哋《道德經》咧，咪有句説話咧，就係講緣之又緣，眾妙之門。呢個就係講緊 mysteries beyond all the mysteries。有好多嘢咧，你好難預計嘅，你好難去推測嘅。即係等於好似你呢個種子埋咗喺呢個土壤裏邊，如果佢唔經過陽光或者一啲雨水浸淋嘅話咧，佢點能夠有力量飆出嚟呢個泥土啊？見到陽光以及空氣啦，跟住佢有機會成長啊嘛。如果你話同呢個人冇緣咧，你就兩個人啦，對面相見你都唔打招呼啊？如果你話你同佢有緣嘅話，就算你今日係喺深圳、喺廣州、喺上海，佢去到呢個印度，佢都會飆過嚟同你見面。呢個就係緣分，你都好難形容。點解我今日呢，我會認識到呢個人嘅呢？昨天你想到咩？你想唔到啊？點解啲嘢咁特別會出現嘅呢？呢個咪叫做妙相難測咯。該出現嘅就要出現，冇得推抗嘅。該嚟嘅就要嚟嘅，該要接受嘅命運個安排，你自然有接受呢個命運安排。哪管係你欠佢定佢要還俾你。